好似啲闊太帶住啲小朋友去散步，靚字。嚇，去到咁樣似啊！啲闊太都係咁樣遮住啲陽光，我最中意。你應該帶埋個手袖，你應該帶埋個黑手袖。係啊，而家去啦！你落唔落嚟行下？點解唔落嘅？因為好攰。但係你啱啱起身啫喎。你最遲起身喎 ，BB。係喎，你最遲起身喎。你最早瞓就最遲起身。媽咪講得啱喎，點解你咁快攰啊？今日，哇！大家睇下呢度上野公園大到勁大喎，黐線！我哋去上野動物園，係去動物園睇動物。你飛機啊！俾鏡頭睇下架飛機。好，爸爸加入。好，我哋睇大笨象先。同媽咪去睇大笨象。係啊係啊，媽咪抱你啊！喺邊啊？不如抱你喺個欄杆度睇啊！喺嗰度啊，佢屁股抱佢上去睇啊！呢度啊，見唔見到大笨象個屁股啊？我哋淨係睇到大笨象個屎忽。瑞瑞，你話俾大家聽，你話俾大家聽，你話淨係睇到大笨象個屁股啊！過嚟，擰過嚟。喂，你話淨係睇到大笨象嘅。上野動物園。哦，佢沖涼啊！佢吸咗嗰啲沙噴到自己度嘅。沙嚟㗎？係啊，可能有沙嘅水。得唔得意啊？咁大隻個原來呢個咪叫春蘭啊！洗乾淨啊！係啊，洗乾淨。喺嗰邊有冇得睇咧？好啊，我哋行啊！睇咩啊？我哋而家同瑞瑞去睇星星。過嚟啊，瑞，睇星星啊！星星呀！你望住啦，你望住問啦。你做飯未啊？大聲啲。你做飯未啊？你再問多次。你做飯未啊？食咗飯未啊？呢度有肉啊！係啊。貓頭鷹先生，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咗飯未啊？貓頭鷹先生。Hello，先生。你好。你好。我叫咩名啊？呢度有肉。你叫咩名啊？你話俾貓頭鷹先生聽，你叫咩名？我叫咩名啊？呢度有肉啊！你快啲啊！你話俾佢聽。哥哥唔喐。你同佢講你叫咩名？陳瑞。你識食個啫。叻仔，boy 定 girl 啊？呢個 boy 啊！我再去前面睇下咩？你落嚟行啦，瑞瑞。行上去啊！係咪要行上去？媽，呢度行上去，行上去有星星啊！呢個冇得食嘢。食飽啦。食飽。星星唔見咗。哇！咁搞笑嘅。喺佢，佢咩咩佢企緊。你睇唔睇到啊？英幾有型，認唔認啊？你問佢食咗飯未？你食咗飯未啊？
好型。會唔會好大隻啊？好大隻，認住呢隻鷹先啦。鷹啊，佢叫烏蠅、虎頭虎頭、海雕。好叫，呢係啦。個有型啊！呢個有型啊？邊度啊？媽媽睇下。呢個啊，你睇下呢度啲雀雀咁大隻嘅，全部都。呢個好大隻喎，哇！有幾多隻？數下，有幾多隻啊？兩個超啊！佢哋兩個咧拍埋一齊。呢度三個啊！哦，嗰個着咗黑色衫。呢度有水。係咪呢啲係咪名嚟㗎？佢嘅名啊，唔識讀啊。佢有3隻咯，佢會話俾你聽佢叫咩名。佢都有名㗎，佢哋每個人唔係，佢哋每隻都有名㗎。好啦，拜拜佢哋啦。拜拜，睇星星啊！呢度仲有 monkey，係啊，有 monkey。呢度收地， Monkey 啊！呢度收啊，呢度收咗工，呢邊係呢收工冇睇，可能佢哋清潔啊。清潔星星呢邊啊！我哋送媽咪去睇下。星星呢邊媽。咪跑去睇下。星星呢個，媽媽，星星喺呢邊。邊邊啊？我哋揾下佢。Where are you？星星星星。星星啊！呢個啊，原來係咁㗎。係見呢個手我嘅星星係一個食嘢，食緊咩啊？食緊粟米啊，等粟米啊！朝朝啊，兩個啊，兩個星星啊，嗰隻喺上面食緊嘢啊！嗰度我哋見唔見啊？上邊食緊嘢，哇！你睇到係咪啊？星星對琴好高啊，星星飛。哦，星星叫喎！我哋去嗰度咯，睇嗰隻咯，我哋兜埋上去。好，去兩隻上嗰邊啊！兩隻上嗰邊啊！開埋上去。我望住㗎嘛，你又孭住佢。眯埋咗，星星，係班星星呢個，哇！星星啊！唔睇星星，唔睇星星啊？你睇下，你揮手同佢。你扮星星啦！你扮星星俾佢睇啊！你扮啦！你扮啦！呼呼哈哈好嗎？嗰啲啊，扮俾佢睇啊！好唔同黑？走啦！我想睇咩動物啊？我哋話俾媽咪聽，你想睇咩動物啊？想睇咩動物啊？有 BB 星星啊！咁搞笑嘅。 B 星星我又講得啱。佢哋啲眼神幾搞笑。佢哋講得啱。B 星星。即係即係都幾舒服。咁拜拜星星啦，又有咩拜拜睇啊？星拜星，拜星星，下次見啦。我想睇咩動物你話啊俾？媽咪聽，你想睇咩啊？睇咗咩係咯，你話俾媽咪聽。睇咩雀雀啊？喺北極睇熊唔睇，雀雀啊？喺北極熊，睇到雀雀先咯，係好唔好？喺咗北極熊先。北極熊咧，哦啱啊！一路行落去就係北極熊啦。係啊，去北極熊。呢個就呢個啊，話俾媽媽聽，啱唔啱轉心啊？翻彎，你啱唔啱心？佢啱想行翻入去啊！係啊，你話想睇北極熊係咪啊？喺白色
北極熊啊！係啊，北極熊。BB 望過嚟啊 ！BB BB 豬咁啊！耶！豬嘴一係個豬嘴。有蘋果味，有蘿蔔味啊！有蘿蔔味啊！有蘿蔔味。有冇味啊咁？有蘿蔔味，有蘋果味，有好有多味有啊！蘿蔔味呢個，有冇蘋果味啊？有冇橙味啊？有呢個，咩語氣啊？有。呢度邊個咁樣講㗎？你喺邊度學㗎？呢度呢度。點解你似？我哥想水喎，我哥想水喎，啊！食完魚要游水啊！再睇呢個海馬，呢個係海豹。唔知睇海豹，咁拜拜啦。係北極熊爸爸，你叫我飯未啊？好啦，去揾北極熊啦。好，你睇住媽咪去。爸爸，係北極熊啊！係北極熊，媽媽呢個。咁睇到呢度先睇北極熊啦。睇到北極熊先啦，你想唔想睇？咦？咁你想睇北極熊喺邊？快啲望啦！北極。阿爸靠住。北極熊。我喺上邊啊，北極熊可能冇落到嚟游水啊。你呢度睇下啲北極熊係高度。
揾下我哋。我哋會揾得邊邊呢邊？呢邊啊！驚臭臭啊！我驚到到寶寶抱啊！我上高。啊！都唔好做㗎。中意。頭先都唔喺下邊喎。哎呀，北極熊可能休息啊！哎呀，北極熊休息啊，好熱啊！哇！北極熊。北極熊休息啊！北極熊休息，不自己，打溫你都去㗎啦。媽媽 Furry，媽媽。媽媽 Furry，乜怕水？噴啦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哎呀，你食咗飯未？食飯未啊？大聲啲！食咗飯未啊？咁惡嘅你把聲。禮貌啲，有咁禮貌惡啲。嘅，食咗飯未呀？咁啊？呢個唔講準啊！多次，食咗飯未啊？唔中上呢講好個，聽啲嘅，1、2、3，食咗飯未唔啊？中上呢個，快啲啊！食咗飯未啊？食咗飯未啊？唔係。准入去企啊！哦，咁好啦，你落翻嚟啦。呢個唔准入去唔係，企。佢話咧唔可以喺呢個欄杆上面，危險。你而家唔喺呢度，唔可以坐喺呢個欄杆度。你而家企喺度 OK。好得意啊！我入邊有隻長毛象喎。阿爸企呢個唔得，係咪最唔企呢個。係啊，知道。阿爸唔企呢個 ，no。你睇啲鼠鼠食嘢，你睇鼠鼠食嘢幾乖。思思食嘢幾乖啊！你有冇咁乖啊？對面嗰隻係咩？後面長毛象。定駱駝？好，我哋再睇其他嘢。爸 B 啊！呢度有啊，佢呢個。阿爸呢個嘅1、2喎，阿爸呢度有 monkey 啊，跟住你個人可以上㗎啊！企喺前面。耶！手指擺喺面度，手指擺喺面度，手指擺面度靚仔啊！坐翻落去啊！跟住手指擺面，手指擺面靚
仔啊？驚啊！坐低啦。驚佢冇事㗎。爆。咁你企喺度啊？唔係爆炸。坐低。手指擺面面啦。你企喺度阿爸啦。企喺前面。no，驚爆炸。驚呢個啊！驚呢個。你望過嚟先啦，快啲！你坐低啦，因為企喺度。望過嚟影一張啦。呢個。都得可以。耶手耶！閪人大聲嘅，煩死啊！喂，你行啦。唔好講我呢個字。你有講。下晏下動物園，阿睿話肚痛，要喺度屙屎喎。小睿屙完未啊？話俾大家聽，屙好未？屙完未？係咪屙完啦？仲有冇肚仔痛啊？屙完未啊？我咁你加油啦 ！One two three go！爸唔可以，爸唔可以，唔俾影啊咪？好啦，唔影你啦，你屙啦，拜拜。係咪屙好啦？喺度玩泥沙嘅，話俾大家聽，你話我屙屎啦。哇，好污糟㗎 B B。你話我屙好屎啦，咁啊？哦，我話俾媽咪聽，你整到成身都係沙。過嚟，起身俾爸爸睇下屙好屎未？行啦。你屙好屎。咁你又喺度玩泥沙㗎？污糟啊，傻瓜！嗱，陣間媽咪又捉你洗手㗎。呢度唔係沙灘啊，傻豬！嗱，你睇你又拗耳仔，哎呀，影低你。阿爸幫唔使 sorry， 唔好搞啊，唔好搞壞㗎，爛㗎，個咪嚟㗎。你唔要係咪啊？我幫你拆，我幫你拆。爛咗，陣間冇得玩㗎啦。你咪 monkey 啊？你食香蕉？扮蚊爺俾媽咪睇，扮俾媽咪睇。你又知係佢哋中意拗痕啊？定係你咁唔啱你啊？唔好拗呀，傻！小蚊子拗你咪熱啊！媽媽開風扇俾你咪得咯。係喎，你話俾媽咪聽啊嘛。寶寶，你我有糖喎，食唔食？可以。我有紅仔餅。咁我話。哇！有好大粒鼻屎喎，鼻哥窿，影粒鼻屎俾大家睇下。你同姑姑講，姑姑我食香蕉啦。香蕉啦。姑姑，I miss you。意思。ありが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。楽しい。楽しい。拜拜。拜拜。